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嘉誠，今日又嚟玩呢個嘅生存，又係有上次班人喺度，我想用呢個嘢掟死佢，睇下掟唔掟得死啊！真係，咦，嗰邊有怪噃，好啦，繼續行先。我記得呢度有隻蜘蛛㗎，蜘蛛呢？好啦，繼續先。誒，點解呢度有皮嘅？呢度咧應該就有牛。好啦，繼續先嚟劏牛。劏啊！整啲裝甲俾 T.D 進。哦，搞掂。順便賺下嘢食。我跳。話你冇有大把糧食，整多少少嘢食唔壞嘅。我真係日日都唔記得咗間屋企喺邊喎，點算啊？有雞啊！隻雞消失咗，咩事啊？隻雞消失咗，同埋我哋間屋企喺邊啊？喺嗰度，咪住！突然之間多咗咁多動物嘅，即時劏晒佢哋。好啦，繼續先，羊都照殺。羊冇又點啊？啲陣，我唔可以食㗎，我唔可以攞佢啲羊毛整床俾人㗎，係咪唔得先？咁唔可以整埋床俾你㗎？好，落嚟先。1、2、3、4，然後呢就燒隻雞燒，跟住喺燒完隻雞之後，即時擺啲牛扒入去，慳返啲木頭。擺啊！燒啦！快啲燒！快啲燒啦！好，整到門口先。我整到門口喺呢度。咪住，我幾時整到咁樣衰㗎？整呢度同埋呢度 ，OK 一個。跟住呢，另外呢邊走落嚟，呢度一個，好明顯係唔得㗎咯。呢度咁樣 ，OK good 啊 ，good 晒。攞啲牛扒塵，喺夜晚要打仗嘅時，TV 同佢安靜啊！我講嘅嘢，喺夜晚打仗嘅時候用，有幾好笑咧？有牛，哇！牛，拜拜。我有幾多塊牛皮啊？有7塊。有蘋果啊！嗰邊，衝啊！有蘋果啊！有糧食啊！我跳。我想攞啲金裝啊！我想揾隻有裝嘅僵屍打，當然啲裝勁過我哋最好啦，勁過我哋啲裝。但係唔好攞住鐵劍或者鑽石劍嗰啲 OK。知啊嘛，但係殺咗佢就爽喎。有把火劍啊嘛。火劍最難打啊！火劍一定要遠攻㗎。哇！又有牛皮跌咗落嚟。跟住有成套附魔鑽石裝呢？附魔鑽石裝啊！如果冇尖刺嘅話，遠佢嚟飛佢或者打佢都 OK 嘅。尖刺同火焰呢？有尖刺同火焰係劍，有條，竟然呢度有條。但係問題係，我哋要快啲掘完，快啲閃啊！掘啦！因為呢度好危險啊！冇人一齊落嚟掘礦，我真係好驚。一係開簡單。
全部人死晒嘅話，有40間先係死緊啊！唔係死緊，只係容易啲死啫。呢度搭上去，用晒啲羊毛去搭。好，快啲啊！快啲準備迎戰啊！準備迎戰啊！死啦！1、2、3、4、5。唔使嘅，就算啲把劍唔 OK 嘅話，都起碼有一樣嘢嚟補㗎。OK， 上嚟 ，cam 喺度 cam。後邊都有咧。巡邏，但係好明顯我係需要用啲木咯，或者石，我要掘石先。石頭，我哋個窿咧，我哋個窿咧，我哋嗰個窿啊，嗰啲窿人哋㗎。呢度？邊喺度啊？下邊唔係㗎。我就好想知啊！我哋個窿俾人吞咗啊！喺邊啊？喺邊？啊！骷髏骨，小心！掉！雪球大戰！哎呀，走先！食翻隻小雞！上嚟啊！走啦！走啦！一隻間啫。跟住衝嚟劈你，搞掂！喂，下邊有隻間啲喎。的兩支箭，邊度啊？的兩支箭咋？我要揾多啲力石。激戰啊！上戰場，爽啊！搶裝啊！搶裝架啦！俾翻我啊！我再踢！有個薯仔噃，搶裝，搞掂。我想要金裝啊！金裝勁啲。我要揾翻個窿先啊！個窿咧？我成日好想問下個窿去鬼咗邊啊！俾人封咗？唔通？應該係呢度。呢度就係唔係啊？咁我哋個窿喺邊？啊，喺度！嚇死我啦！掉晒啲皮咗入去。我都話唔係你哥哥咯，你係唔係睇哥哥上晒癮啊？你日日都見到你哥哥㗎？你真係阿 T T 俊啊！你好失禮人啊！耶，有薯仔。煮咩仔啊？有牛扒，有豬扒。哇，有好多嘢燒啊！係啊，仲有6嚿鐵燒啊！咪住先，我俾2嚿。2嚿啊？唔得，因為我要整鐵劍，又要整鐵鎬。哎呀，唔得啦！同埋呢啲鐵我㗎，阿 T T 俊啊！喂，邊個打我？係咯，嗰個皮裝咯。唉，怕鬼咗你！我想要2嚿鐵啫，我唔使第2㗎。耶，整 OK 啦！你入到嚟搶鐵先啦。你幫我袋住先啊！得啊！耶，1嚿。你幫我袋住。1嚿。唔該。幫你袋住唔得啊！唔係整唔到鐵鎬，掘唔到鑽石啊！你咁勁，梗係整埋鑽石劍俾你啦！點解要整鐵劍俾你啊？係喎。耶，搶到！耶，有鐵鎬。鐵鎬啦，跟住再有石，上去作戰啊！
有幾嘥啊！整鐵鏟先割到鐵㗎，係咪覺得？蘋果擺晒6嚿木入去啊！線啦，呢3個羽毛唔要，7個呢個都唔要，木棒唔要，3個樹苗唔要。我袋住啲牛皮，遲啲俾你啊！俾你用嚟嘅，俾你用嚟盒裝。好，雪球啦，跟住就係嘢食。係嘅。我有牛扒係正常㗎，我頭先係咁拖牛，係咁燒嘢食㗎嘛。好。我係拍緊片㗎，你唔知啫嘛。我啲石咧，我啲 rocks 咧。擺咗6張啊嘛。啊，咁少啦！我個窿，我哋個窿喺呢度啊，喺度。哇！真係日日都唔記得咗啲嘢。要去死啊你！你去死吧！拉哥。佢想炸人啊！炸人！哎呀，拉哥係直接用 WiFi 入㗎。1、2、1、2、3、4，用嚟咯，冇所謂。好啦。好啦，呢集差唔多啦，拜拜。